我哋係豬蛙聯盟，歡迎光臨。又嚟到乳豬全體嘅時間，今集決定親身排隊去試兩間人氣拉麵店，到底兩間食店係咪名副其實？想知結果就睇埋落去啦。去片拍攝當日早上11點半左右去到拉麵店嘅附近，當時已經有6個人喺門外排緊隊。呢間拉麵店本身喺屯門已經好受食客歡迎，今次開到嚟荃灣，自然成為新貴啦。拉麵店位於曹公坊，外牆又上白色油漆，非常簡潔。雖然食店12點先開門營業，店員喺11點50分就會出嚟問排隊食客嘅用餐人數，搭正12點準時開門，客人隨即可以入座。店裏邊嘅裝修都係一貫日式拉麵店嘅佈局，目測店裏邊有15個座位，台下面有掛鈎可以擺袋，而餐具同埋調味料就放置咗喺台上面。食店採用 QR code 落單，啱晒我呢種 I 人啊！即時睇下餐牌有咩食先。拉麵嘅口味有4款，但係我一早已經諗定要食雞白湯，所以冇留意其他拉麵款式。我見座位前面嘅牆身有貼住呢一張餐牌，有重點描述每款拉麵嘅做法同埋建議食法，落單前可以參考咗先。等咗大概15分鐘左右，拉麵就整好咗。由於個湯底打咗泡沫，所以第一觀感會以為個湯頭好 creamy 同埋好結身，但係泡沫下面其實就係濃濃嘅雞湯，味道比想象中淡。可能我走咗香葉碎而影響咗，個人覺得好似飲緊無添加嘅精華。至於麵底，我就按照建議揀咗低加水麵，麵質比一般食開嘅拉麵唔同，可能係麵質比較粗，而且店家有特別調配過嘅關係，的而且確係有豐富嘅存在感，而且麵條亦都掛湯。對於我呢種食嘢比較慢嘅人嚟講，最重要嘅係麵質唔好咁容易變腍。而呢款低加水麵係做得到，所以都幾欣賞店家對麵質嘅考量。拉麵配有2塊厚薄適中嘅雞叉燒，外皮煙燻過嘅雞肉好香口，肉質亦都好嫩滑，但只有2塊雞叉燒就略嫌太少啦。除咗叉燒之外，碗拉麵仲配有一隻原隻上嘅溏心蛋，可惜隻蛋冇咩味，令人失望啦。個人覺得呢間食店嘅主角並唔係頭先碗拉麵，呢個唐揚炸雞先至係必點之物。呢款即叫即炸嘅唐揚炸雞，外表炸到金黃色，薄薄嘅炸漿非常酥脆，食嘅時候唔會俾厚厚嘅炸漿揞到上顎。最重要嘅係雞肉非常嫩滑，而且充滿豐富嘅肉汁。不過再好食嘅嘢都係一件起兩件止，否則就會覺得好流。呢餐飯一碗拉麵加炸雞合共食咗136蚊。總括嚟講，個人覺得拉麵嘅湯底偏淡，對於我呢個重口味嘅人嚟講就真係爭咗啲。不過真係有被唐揚炸雞驚艷到，但我唔會為咗一個炸雞而排咁耐隊去食啦。最後以整體服務同埋食物質素，我會俾3粒星。下一間要幫襯嘅拉麵店位處於大壩街。就係呢一間外牆油咗淺灰色，俾人感覺帶點高級感嘅食店。不過拉麵店所位處嘅大廈正進行維修，外面搭晒竹棚，令食店嘅外觀受到遮擋。拉麵店同樣係12點開門營業，當日我11點鐘就去到排第一，大概11點半左右就陸續有食客嚟到排隊。食店亦都好準時，12點就會開門營業。店入面嘅座位佈局同樣係以 L 型長台為主，但只係得9個座位，所以坐得比較寬鬆。而相比起上一間拉麵店，呢度嘅擋板冇咁高，可以清楚咁望到師傅煮嘢食。至於冇咁貴重嘅隨身物品，可以選擇放喺地下膠箱入面。呢間拉麵店本身只係賣鹽味同埋醬油2款拉麵，但因為運輸問題而得返1款限定拉麵供應。而我就追加咗1隻溏心蛋，等咗5分鐘左右，拉麵就煮好咗。第一眼望到雞蛋黃顏色嘅湯底就覺得好吸引，而且仲有蝦嘅香味飄出嚟，聞到都吞口水啊！第一時間我就先試咗個湯底，果然係不出所料有濃郁嘅蝦味，
相信係一滴滴橙紅色嘅蝦油令到蝦味更突出。由於湯嘅質地較為濃稠，所以口感較為厚實，飲多幾啖容易有飽肚感。不過飲完就唔頸渴嘅。仲有一點就係畫面上面可能見到個湯有煙出，但實際上飲落係偏暖。我都係第一次食拉麵遇到咁快凍咗嘅湯底啊！至於食店嘅拉麵冇特別注明係用邊款，一開始食嘅時候覺得軟硬度都適中，但因為我食得慢，拉麵浸耐咗喺個湯度就開始偏腍。配料方面，蝦肉都有4塊，質感上算爽口。可惜一開始我冇將啲蝦肉浸落湯入面，令到食嘅時候處於常溫狀態。另外，拉麵入面仲有4塊薄切嘅叉燒，叉燒肥瘦適中，食落口肉質嫩滑，一啲都唔韌。最後就係追加嘅溏心蛋，但係見到呈現溫泉蛋嘅形態，先發現門口嘅餐牌寫溫泉蛋，而入面剔嘅只係寫溏心蛋。而事實上，溫泉蛋嘅效果做得好好，食嘅時候都有淡淡嘅蛋香味。今餐一碗拉麵加隻蛋，合共食咗133蚊。總結，呢個湯底濃得嚟又唔會太鹹，最可惜係唔夠熱。不過最扣分嘅位係食嘢嘅時候有飛蟲不斷飛嚟飛去，仲有一隻烏蠅停留咗喺我隻筷子上面，所以呢間食店我會評2粒星。多謝你睇到最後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製作，歡迎 subscribe 我哋。如果中意呢段片，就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拜拜。